喂，呢輪咁熱，乜嘢咧？唔好因為我講先啊！唔係啊，你唔覺得上兩日好熱咩？上兩日咯，今日咪好凍咯。今日，但係哇上兩日真係熱到爆炸啦！我喺公司見到呢邊係39度咯，係第一次我喺個 website 嗰度見到係熱過廣州㗎啦。攝氏定華氏？你話咧？如果華氏39好凍，都好搞㗎啦！呢度唔係北半球。咁我哋喺美國係用華氏㗎啦。Sorry，我個腦係攝氏嘅。39攝氏即係廿幾多咩？90幾華氏啊？過100啦吧100，起碼100，因為發燒應該 over 37度。係啊。Anyway，係咯，我講開熱都冇乜熱得過靚模㗎啦。即係 OK，如果你係香港嘅呢個 topic 有啲 out，不過已經呢度係美國 OK 有時差㗎嘛。我諗唔係啲靚模熱，係嗰啲咩電車男熱啫。電車男有幾熱啫？啲電車男見到啲靚模就熱。係咯，咪見到靚模好熱咯！哇，嗰啲書展嗰啲周街都係嗰啲咁嘅靚模，連我都分唔到佢哋邊個打邊個。咩叫連你都分唔到啊？即係通常我都會記到佢樣，但今次我真係啲名同埋啲樣已經亂七八糟，我都唔知邊。喂，由一開始早幾年我已經翻廣州見到一街都 Angelababy 嘅，我都冇諗過去分佢哋個樣。嗰時 Angelababy 同埋 Janice Man 已經係令到啲人哦係喎，有兩個喎。係已經係邊位啊？啲搞唔清，跟住而家仲要出埋咩卡瑪、周實奧娜定唔知乜咁，跟住其他唔記得咗。我仲有個咩 C 級 Baby 啊，跟住仲有個唔知 Alien 啊，唔記得咗。哇！嗰啲名就太搞笑，亦都記唔到。OK，冇人要你記。你有冇睇過啊？咁 hit 咁有呢啲潮人嚟㗎嘛？咁要男仔嘅角度有咩感想啊？喂，反正我又唔係嗰啲咁嘅電車男，呢啲事情我又樂見不疲喎。嗱，你上 YouTube 見到佢哋訪問嘅咁中意周秀娜，我又好開心。跟住見到嗰啲寫真間唔中望兩頁又好開心。喂，真係㗎！你玩下手，如果你同我邊樣好睇啲，我真係覺得嗰啲電車男好睇好多㗎。即係你望住佢戴住個眼鏡，攞住4本同一本書，跟住啲人訪問佢點解你咁中意啊？因為佢身材好有 taste 啊。唔係，我見過有一個訪問係嗰個男仔係要將攞嗰本攞膠袋裝住嗰本寫真之後，仲要自己戴埋手套先至好小心地喺個膠袋拎嗰本寫真出嚟俾嗰個人簽名。OK，基本上係當嗰人已經死咗㗎啦。驗屍啊！係啊，同埋即係我除咗睇一啲電視係話對於一啲古蹟啊，即係譬如可蘭經啊，同埋一啲絕版郵票係要需要咁認真之外，我夾咁慢慢掀起一塊塊啊嘛。基本上都冇乜document係需要咁樣 handle 嘅。況且你望下自己手入邊嗰啲同周街嗰啲啲一模一樣就算啦。但係好似俾香港嗰啲傳媒插得好緊要喎，嗰啲靚模。咁又關啲靚模咩事啫？唔知啊，連 TVB 都 ban 佢哋啊嘛，而家。咁其實真係唔關靚模事嘅，因為靚模出書係因為有人買，咪站喺純商業嘅角度嚟講。不過如果你話講到社會責任嘅，咁就另一個 topic 啦。因為基本上靚模呢個風氣係一個社會現象，咁社會現象即係社會產物啦。咁跟住你作為社會嘅一個媒體，你跟住拆翻自己嘅產物，即係話其實同你剪指甲係一樣嘅。你個人生嗰啲指甲出嚟，跟住你唔中意佢，你剪走佢，咁即係好慘咯。因為當初係 TVB 首先帶成班靚模上美女廚房喺度，又低胸又露背咁樣喺度煮咗一餐嘢，跟住而家又話人哋有傷風化之後 ban 咗人，好似神日驅鬼又去咗 TVB。唔緊要喎，咁你美國都資助咗阿蓋達出嚟啦，跟住今日咁打翻佢嘅。呢啲咪叫真係要卡埋報應。俗稱攞呢尖咪就係呢啲咯。攞呢尖係啊，新牌牛仔褲啊，香港而家好興啦，攞呢尖着晒。但係我喺女仔角度，其實我覺得冇乜問題嘅，因為佢有身材，咁咪 show 出嚟咯，咁有人睇咪買咯，冇所謂嘅。只怕拍完出嚟冇人睇啫。拍完出嚟冇人睇，咁就
咁如果冇人睇都唔會拍啦，簡直就因為有嗰個 market 先會拍啫嘛。不過阿 Angelababy 就懶係行高級少少啦，又去巴黎，又去實景咁樣。係咪自己想去㗎？咁佢當然有咁嘅 potential 先至公司肯俾佢錢佢去嘅。但係周秀娜我真係唔知佢喺邊度突然間彈得出嚟啦。佢喺條街除衫出嚟。唔係，你知唔知我點解會識周秀娜呢個人咧？唔係，即係知道有呢個人存在咧，就係睇嗰個係咪亞視嗰個香港聯合定乜嘢？阿盧海鵬喺度扮佢，着件三點式喺度扮翻佢嗰個著三點式，係啊，喺泳衣個廣告，跟住我就覺得好好笑喎廣告，跟住睇翻原版先知道，哦，原來原版嗰個就係周秀娜。因為你講個泳衣廣告係唔記得咗佢係賣咩㗎？我以為你講話盧海鵬佢喺條街喺中環嗰度，係啊，除衫，過馬路除衫，係啊，除衫都三點式嘅過馬路啊嘛。咁都冇俾人拉啊？阿盧海鵬，嗰個 CG 效果咧，咁都好啲。我以為佢真係喺條街度除衫，真係俾人拉。唔係嗰個搞個 CG 效果 key 上去嘅啫。但係我就因為睇盧海鵬咁好笑嘅演出，我先至知道邊位係周秀娜。唔係咁樣咁搞法，香港警察又多程序不作。我覺得幾好啊！我寧願睇盧海鵬着件三點式，好過睇周秀娜喎。哦，咁呢個男女分別啫，我就真係唔係好想睇下盧海鵬。唔係幾好笑㗎，因為你搞到 Lemo 個個身材都差唔多㗎啦，有乜分別啫？咁咪咩 D 同 E 嘅分別啩？我諗。我都唔係好明㗎，就算我係女仔，呢啲係男仔先至會明，我冇乜興趣對呢樣嘢。